早晨，大家好，我係 Jackie 陳圖安。你依家聽緊嘅係香港電台第二台嘅安歌同學會。今日咧喺呢個直播室裏面咧好熱鬧，有3位朋友同我哋一齊傾偈，而呢3位朋友咧都係因為一位朋友而令到我哋咧喺安歌同學會度一齊見面嘅。而嗰位朋友點解咁有魔力、咁開心嘅咧？就係陳百強先生啦。好，我逐一介紹一下3位嘉賓。就坐喺我隔離嘅咧，就係阿黃翠寶啦。你好啊 ，Hello， 你好啊，我係為你喝彩陳百強歌迷會嘅，我叫好多朋友都叫做 Lisa 嘅。係啦 ，Lisa 你好，阿 Lisa 姐你好。好啦，喺 Lisa 隔離嘅咧就係 Tracy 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香港中樂團嘅 Tracy。係啦，咁樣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都係叫你做卓師嘅。阿黃卓師姐姐你好，你好Jack 哥。嗱，你隔離嗰位靚仔咧係我一位新嘅朋友。好啦，咁樣佢咧就今日上嚟咧，同我哋傾偈之餘咧，會介紹有一個好特別嘅視覺嘅藝術 hologram 啊。好啊，就係阿彭智萬先生，係咪？你好，彭生。Hello， 大家好，我叫彭智萬，我叫 Billy。好，咁就3位一齊坐喺安歌同學會。我首先問一問阿 Tracy， 你依家個心情係點樣啊？我依家嘅心情好緊張，亦都好興奮，因為咧哥哥咧俾一個機會我咧嚟介紹下我哋嚟緊嘅音樂會今宵多珍重嘅。係啦，嗱，點解我會即刻會lead 住阿 Tracy 去開始我哋嘅 conversation 先咧？就係因為咧，我知道你哋咧就一年咧做好多音樂會嘅，咁而用陳百強呢一個巨星去做嘅音樂會咧，今年係第2次係咪啊？係啊，因為咧我哋舊年咧其實都舉行過一次嘅今宵多珍重音樂會啦，咁個反應好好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覺得啊唔得，我哋要再做好多都尊重要求咁樣，咁所以我哋今年咧就會再做一個新嘅 version， 有一個 2.0 嘅 version 嘅。哦，呢個非常之好，我哋俾掌聲阿 Tracy 好嘛？好啦，咁就阿 Tracy 你飲啖水先吓，我咧就要同我隔離咧一個靈魂人物，就係Lisa。我認識 Lisa 嘅咧，都係因為我哋有共同嘅偶像，我哋都好欣賞佢。我哋欣賞偶像之餘咧，我亦都知道咧佢做好多公益嘅事業嘅。係啦 ，Lisa， 點解你會成立一個陳百強歌迷會咧？其實咧 Danny 啦就走咗之後咧，咁其實佢個人走咗啫，但係個精神仲喺度噶嘛。咁好多歌迷、樂迷，即係所有嘅音樂嘅愛好者咧，都好想去，即係點樣去留得住佢份精神，再延續落去咧。咁於是乎咧，咁我哋咧就諗下啊，我哋不如組織翻個歌迷會出嚟啦。咁啊由其實喺沙士之前，我哋已經走咗出嚟嘅啦。當時個規模咧就比較細啲。咁但係咧細唔緊要嘅，細咁我哋咪做多啲活動咯，做多啲活動。咁啊亦都透過好多而家啲平台啦、網絡啦，咁啊即係傳十傳百，咁啊聯翻起咧，所有嗰啲歌迷走翻起一齊啦。呢個好重要啊！我相信咧你哋咧唔單止係認同陳百強先生佢對社會嘅貢獻啦，做好多義工啦，同埋佢愛心嘅宣揚。你唔單止淨係即係因為呢個偶像而成立呢個歌迷會，我亦都知道好似最近咧大概係幾個月前啦，咁你哋亦都參加有一啲義務嘅工作啊，就我睇到啦嚇，好多報道，多謝就係你哋咧就係動用咧，就係你哋啲歌迷咧就一齊去賣旗去籌款。咁亦都喺呢個大埔呢個火災事件咧，你哋亦都用個心用個力咧去出少少綿力。有啊，我哋有幾多就做幾多噶啦。咁同埋我哋都因為我哋做義工咧，唔知係咪即係歌迷啦，除咗欣賞音樂之外咧，都希望用翻 Danny 嘅愛心咧連結埋一齊。唔知大家係咪做義工做到上癮呢？我哋做到攞獎㗎。OK， 即係我都好戥嗰啲歌迷咧，我覺得好值得驕傲啊！佢哋做義工咧，嗰個心同埋嗰個頻密程度咧，同翻工差唔多嘅。我其實我覺得係有一句説話咧，成日
我哋都聽到啊，施比受咧更有福。係我哋用一個好赤子之心，能夠做幾多？即係哪怕你淨係幫手推到門，俾啲公公婆婆出入入，都係一個義務一分力都工作。好緊要嘅。係啦，你認識陳百強嘅時候係幾多歲？冇乜秘密嘅，7歲。 7歲。 7歲，佢啱啱先第一隻碟推出係嘅時候。係點解我印象咁深刻咧？就係佢1979年就推出第一隻碟。咁我咧屋企人咧，我媽咪咧就電台精嚟嘅，佢就開咗個收音機。好中意聽電台嘅係啊，咁啊佢就會做家務，咁啊開咗電台啦，咁樣聽收音機啦。咁我就嗰陣細個放學咧喺屋企咁啊做功課啊玩下時候咧，就聽到第一首歌就眼淚在心裏流。咁啊小朋友咧就好覺得好奇怪啊，眼淚點解喺個心嗰度流，唔喺隻眼嗰度流咧？咁我就印象就好深刻呢一首歌。咁於是乎咧就留意啦，開始留意呢一個哥哥唱歌啦。咁啊其實細個咧就娛樂唔係太多嘅，就淨係得譬如電視啊，或者係即係電影啊咁樣啦。咁啊見到電視，咦有個電視劇喎，佢做男主角喎。跟住後來咧先知啊，原來我嗰陣時聽到嗰首歌《眼淚為你流》咧，就係呢個哥哥唱㗎啦，佢就叫陳百強啦咁樣。於是乎我就喜歡咗佢，亦都覺得佢小朋友就比較係單純啲嘅，唱歌好聽，好靚仔，咁就會好中意㗎啦。依家同阿 Jackie 哥哥傾緊偈嘅咧，就係Lisa，就係陳百強歌迷會嘅創會主席，係啦。咁你就講咗你細個就認識陳百強啦。嗱，咁我好想問下咧，Billy 哥，咁我係少少要同大家介紹一下嘅。今日Billy 哥上嚟同我哋傾偈嘅咧，就係佢有一個任務嘅，因為佢喺未來嗰個音樂會上面咧，佢咧有一個新嘅視像嘅效果，就係 hologram。好啦。咁就Billy 哥，我又想請教你。嗱，你3位都係喺我眼中都係年青人啦嚇。咁我想問咧，Billy 哥，你幾多歲開始認識陳百強咧？對於我嚟講，我記得我應該大概3年班，都係7、8歲嗰啲時間度啦。OK。咁因為嗰陣時放學都係晏晝就已經翻到屋企，然之後打開電視咁啊。我好記得係畫出彩虹啦，嗰套。OK，每日都聽住，咁所以喺嗰個時候，我已經有聽佢嘅歌咯。係啦，咁嗱，依家好似要你哋係兒時嘅回憶啦，我仲要問多句，當你細個嗰時聽到陳百強嘅歌聲，有啲乜嘢嘅感覺，同埋相比依家隔咗即係數十年啦，你再聽陳百強咧嘅歌聲，有啲乜嘢唔同嘅感覺咧？我講先啦嚇。好啊。細個嗰陣時咧，就聽到係一個好開心嘅感覺嚟嘅，因為對於我嚟講咧，係因為代表咗我放學啊嘛。啱。咁就唔使翻學，咁啊即係我可以 relax 下。係。咁但係到大個而家聽翻咧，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就其實非常之有意思嘅。咁啊，甚至我影響埋我個女，都同我一齊聽，因為佢同啲同學傾開嘅時候，你哋聽中文歌聽乜嘢啊？咁我個女就會話，我都會聽陳百強嘅喎。好 surprise， 我都唔知其實。嗱，咁Billy，你喺整個欣賞陳百強嘅歲月裏面啦，你最中意佢係咩咧？其實老實講，我細個嗰陣時咧就冇乜話點樣追星啊咁樣嘅，咁但係一聽佢嘅歌，基本上我已經係識晒佢啲歌詞咁滯。咁犀利？係。如果即係啲人叫你嗱，我唔會叫你依家現場唱，但係即係如果要你真係隨手可以即係唱到陳百強歌，你都得嘅。都大概都會聽唱得到咯。係，因為真係由細聽到大咁滯。嗱，今次你亦都係負責嘅活動裏面一個好重要嘅崗位啦。咁我咧就知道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影像叫做 hologram。係。咁其實 hologram 是什麼的一回事咧？其實 hologram 本身就叫全息投影嘅。咁嗰個全息投影嘅意思咧就係基本上我哋要 gather 晒一個360度嘅 information 啦嘅資料啦，咁就嘗試係用一個投影嘅方法咧將佢投影翻佢出嚟嘅。咁當然就要睇翻個環境，咁睇下我哋可唔可以真係做到
一個比較立體嘅感覺啦。咁盡量咧，我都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喺觀眾嚟講有一個現場感嘅感覺咯。嗱，剛才你咧就係話即係360度啦嚇。咁其實咧嗰個實體嗰個物件啊，係咪好難揾咧？係嘅，其實我哋啱啱傾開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咁第一件事就會問有冇資料啊咁樣啦。係咯。咁當時我哋就最好就係有冇啲真係立體嘅資料啊。咁好彩啦，咁我哋同中樂團傾嘅時候咧，咁中樂團就話其實佢有個博物館嘅喎。咁嗰個博物館就其實裏面係有佢嘅雕像嘅。咁呢個咧就已經對我哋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發現啦。係啦，係啦。咁因為對於我哋嚟講，當年佢留低落嚟嘅咧，都係一啲用菲林影落嚟嘅相，或者係 video 啦，或者係 music video 啦，多數影像啦，同埋文字係一定好多，圖片一定好多。你要一個立體嘅實體嘅，冇錯。去到博物館見到嗰個雕像嘅時候，個心係點？係咪好開心、好興奮咧？係好開心、好興奮嘅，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呢個 project 啦，要做到似係非常之重要嘅一件事嚟嘅。咁如果我哋單靠相嘅話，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就一啲都即係可能係一個噩夢嚟嘅。咁所以一問到原來有個立體雕像喎，咁我哋二話不說啦，就即刻去個博物館嗰度咧，就即刻做翻個 3D scanning。嗱，咁嗰個帶隊人咧，咁除咗 Lisa 之外咧，梗係有中樂團Tracy 啦咁同埋好多同事啦咁Tracy， 當你知道要做呢個 hologram 呢一個 idea 嘅時候咧，個心情係咪話好大嘅考驗咧？其實咧，如果講呢個要將藝術同埋科技去擺埋一齊咧，其實咧香港中樂團都有啲經驗嘅。咁因為好似譬如我哋喺疫情期間，我哋都已經有一啲 net concert hall 啊，或者我哋有一啲 music video 啊，咁咧其實都係喺業界裏邊咧，都係走在尖端㗎啦，我都可以講。咁所以今次咧，其實同東九龍文化中心咧去合作去呈現呢一個 Arts Tech 嘅時候咧，咁其實好似頭先 Billy 話齋啦，我哋都 go through 咗好多唔同嘅 procedure 啦，要去做好多唔同嘅 research 啦，嚟去令到嗰件事咧可以更真實嘅。咁因為頭先都講過啦，舊年我哋就有Danny 嘅原聲啦，咁所以今年我哋再會喺其中2首曲裏邊咧，就會加埋佢嘅 hologram 咧，即係我諗嗰件事咧係會更加震撼咯。阿 Billy 可唔可以用英文講 hologram 係點樣串法俾啲所有嘅聽眾聽一聽先？hologram 咧，咁成個串法就係 HOLOGRAM。係啦，咁我相信咧有興趣嘅朋友咧，你聽完嗰啲嘅節目，你亦都可以去 search 一下 hologram 是什麼東西嚇。好啦，咁樣咧就坐我隔離嗰個咧就真係哇，真係充滿智慧，好想講嘢嘅。我依家拖住佢嘅手嘅咧就係 Lisa 啦 ，Lisa。咁成個 project 咧，我相信亦係一個好重要嘅靈魂人物，亦都係一個推手。有冇困難啊？即係去叩門，即係同唔同嘅單位合作，即係例如嗱，即係點樣去令到中樂團係 believe 你有呢個 idea 係 work 嘅咧？其實就我哋咁講啦。嗱，我相信咧，香港中樂團咧都有好多唔同團體，因為你哋好出色嘅表現啦，好多唔同嘅團體都會曾經向你哋去敲門啊，或者想同你哋有啲合作嘅即係過程啊，或者係機會咁樣啦。咁其實我哋都歌迷會咧都有敲過門嘅。咁啊好開心啦，亦都好榮幸啦。咁香港中樂團都接受咗我哋即係挑選咗我哋係做一個嘅合作嘅伙伴，咁啊仲連續2年，即係舊年同埋今年啦，咁我哋可以一齊，好似嗰個口號話齋，我哋一齊沿途拍和咁。咁當中個挑戰係比舊年同埋今年咧，今年係更加係高嘅，因為咧我哋需要揾嘅材料咧，唔單止係香港，係需要咧去到陳百強嘅家鄉台山嗰度，咁啊涉及咗其他啲部門啦。咁要中間要點樣去做個中間人去
即係串聯到佢哋去溝通，批准我哋去做一個嘅即係research 啦，係啊，同埋要拍低啲嘢啦。係啊，咁呢一個就即係好感恩，就係我相信咧，陳百強即係佢都好希望有呢件事發生嘅。我係好相信一樣嘢咧，就係有志者事竟成，即係我相信每一個良好嘅意願，善良嘅心，你要做一件事咧，雖然係一定喺個途中咧有困難、有波折或者有挫敗，但係如果我哋係朝住好嘅方向咧，sooner or later 都會成功嘅。好，我又同你講下你對陳百強嘅認識好唔好啊？我記得你亦都喺數年前呢，亦都搞過一場就係阿陳生嘅一個電影會，就係學才。係咁我見到嗰日咧即係你唔係着晚裝嚇，你都唔係着嗰啲即係啲bling bling嘅，都係着牛仔褲波褲。我見你由頭就騰到落尾，由尾就騰到上台，要同唔同嘅陳百強嘅朋友打招呼。係，我知道有好多朋友都有出嚟撐你嘅場。我哋已故嘅朋友阿殷葵先生。都有嚟，翁靜晶姐姐都有嚟，有好多朋友，你何來有呢個膽量同埋魄力咧？膽量呢樣嘢咧，就相信係練翻嚟。做事咧，即係你想成功或者唔好講好成功啦，即係叫做有啲成績啦，一定第一樣嘢唔好怕醜，第二樣嘢你要我成日都唔怕醜喎，我唔係成日成功嘅喎，你一定要係有真誠啊！即係人哋一定會睇到你係咪真誠去做呢件事，定因為你背後有目的咧咁樣。係啊，即係你一定要真誠啦。咁其實我都有目的嘅，我嘅目的咧就係即係將陳百強點樣再去推廣落去。因為其實陳百強咧，佢係香港流行文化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塊瑰寶嚟嘅。哦，絕對係，絕對係，絕對係。即係香港流行文化，就算一塊版圖都好啦，佢就係其中嘅一塊。冇佢咧，欠缺咗少少。我都成日都同啲歌迷講啊，我哋咧歌迷係有一個使命嘅。你喜歡咗呢個偶像咧，你唔係就係我聽佢啲歌，佢好好聽，好靚仔咁就算。咁你點樣去傳承落去咧？你點樣傳承落去？你就係你要去諗好多嘢去推廣啦。將佢好嘅事、美好嘅事，將佢再擴大、放大。咁尤其是我哋要即係做多啲唔同類型嘅項目啦。譬如好似你頭先講嗰個嘅電影，我哋做個慈善場啦。咁其實之前都籌備咗好耐嘅，即係周圍要揾相關嘅人物去出席嚇。咁所以咧就都好彩啦。咁即係因為一路以嚟我都即係同好多啲嘉賓啊、陳百強生前嘅朋友啊、屋企人咁樣都保持一個良好嘅關係。係啦，嗱，我哋一路傾偈，我哋飲啖水先。翻嚟咧，我知道咧就係除咗你嘅努力啦，咁音樂文化嘅產業咧，對香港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亦都係陣間阿 Tracy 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即係你哋有啲乜嘢方針啊？點樣係喺流行音樂上面咧有啲咩推廣，好嘛？同埋阿 Billy 哥，我哋再傾多啲，即係你點樣去 step by step、pieces by pieces 咁樣去做呢個 hologram。
誰如何自控，悲哀都一樣痛。情義如能互通，相分不必相送。當下受水，今宵請你多珍重。抱入懷裏，深深一吻莫匆匆。懷裏情人在於相愛偏不能容。情人無言地哭，心怎不隱隱痛。當下受水，今宵請你多珍重。那日重見，只可惜亦匆匆。OK，我想問三位嘉賓，你哋依家喺邊個節目同聽眾傾緊偈咧？阿 Lisa，安歌同學會中樂團代表 Tracy。安歌同學會。哎呀，咁啊 Billy 哥咧？安歌同學會。好啦，咁我俾掌聲你哋三位啦。好，多謝晒，多謝晒。今日係非常之熱鬧，同埋我個心情係好似今日嘅天氣咁樣，好溫暖，好開心。係嘅，我哋真嘅，我再強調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好想去做一件好事嘅時候，嗱，我覺得係好事嚇，公益嘅事。任何事情都唔會一帆風順，但係我哋好努力去做咧，我相信 sooner or later 一定會成功噶。咁樣我好想同Tracy 中樂團代表傾下偈啦嚇。咁就你哋一年裏面咧有不同嘅演出，有流行歌曲嘅演出，有 classical 嘅，亦都有啲好傳統嘅即係音樂啦，或者係請國內唔同嘅歌手嚟。但係今次咧，陳百強呢個即係演唱會咧，有啲咩特點咧？嗱，首先咧，點解會係一個陳百強嘅音樂會咧？咁好似 Lisa 頭先都講過啦，即係陳百強其實係一個香港好有 significant， 即係好出色嘅一個歌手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去推動一啲香港嘅本土文化嘅時候咧，其實 Danny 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嘅。咁而香港中樂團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嗱，一般可能我哋有時有啲紀念音樂會咧，都會請一啲唔同嘅嘉賓去唱歌啦。咁但係我哋就覺得陳百強把聲咧係冇嘢可以代替，亦都冇人可以代替。OK。咁所以舊年我哋就會即係做咗一個佢嘅真聲同我哋嘅現場演出啦。咁而我哋亦都會咧，即係多得周希傑指揮啦。周希傑哥哥都有我哋嘅行政總監錢博士啦，錢敏華博士 Selina。啦，咁佢哋都一齊就係諗咗一個 program 就好好，即係我哋會將一啲 Danny 嘅唔同嘅曲咧，用一啲唔同嘅形式咧去呈現嘅。咁可能會有啲係 jazz 啦，有啲可能係 tango 嘅 feel 啦。咁當然亦都有一啲係原汁原味嘅樂團嘅演出啦。咁而今次咧，我哋都有一首咧特別咧係一個叫做思念盼望咧，其實都將幾首Danny 嘅曲咧就去擺埋一齊做一個 medley 嘅組曲咁嘅。medley 就係雞尾歌啦。係啦，咁我哋就特登咧，我哋有2位年青嘅演奏家啦，有口琴嘅李俊樂啦，咁亦都有拉大提琴嘅洪家陽，咁所以咧佢哋應該又係可以帶到一啲咧好青春嘅活力咧落去一首我哋嘅音樂裏邊咯。呢個係非常之好，我覺得傳承唔係一個口號咯。係真係一個 action，一定要係即係你哋要俾機會咯，即係你哋3位都係長輩啊，你哋3個，我就老人家啦嚇，你哋3個都係好努力喺在位，而係個眼光咧唔係淨係睇自己咯，又好似Tracy 你哋樂團都係，我好多時候我都會睇到你哋有團員咧，佢哋有個別自己嘅演奏。我記得有一位樂師我好中意嘅，佢係吹嗩吶。我認識嘅時候只係一個好細型嘅一個 concert 演奏會，咁但係佢吹得佢解釋
俾大家聽咧，有唔同嘅聲音，有喜啦，有哀啦，我好中意佢。咁啊，後來咧，佢自己都有一個演奏會喎。點解你哋啲眼光係可以即係放得咁遠大咧？咁我諗 Jackie 哥哥都講得好清楚啦，即係我哋其實覺得傳承呢樣嘢咧係好緊要嘅，尤其是即係中樂喺香港，始終喺嗰個教育層面啊係之類咧，都係未夠西樂咁普及嘅，所以我哋中樂團作為一個旗艦樂團咧，攞緊一個政府嘅資助啦，我哋更加要好努力去做多啲啦。咁所以咧，我哋樂團就從小咧，我哋已經有一個青少年中樂團。咁所以咧，喺青少年中樂團嘅時候咧，佢哋已經係有一啲專業樂團嘅訓練嘅啦。咁好似頭先你提嗰位嗩吶嘅演奏家，其實佢之前都係我哋青少年中樂團嘅團員嚟嘅。咁而一路到佢再去讀咗演藝學院啦，咁跟住再有啲訓練啦，再參加我哋一啲樂團同演藝學院合作嘅一啲駐團嘅計劃啦，咁而令到佢更多 experience 嘅時候咧，咁佢就真係可以考到入去我哋個團度做一個正式嘅演奏家啦，全職啦。咁然後跟住佢再去有好多我哋俾一啲機會，好似你頭先話聽過一個細型嘅音樂會，其實就係我哋樂團咧，亦都有一啲叫 HKCO for You 嘅系列咧，就係俾翻團員咧，佢哋自己去諗自己嘅一個節目。咁樂團就係一個平台俾佢哋去再展示佢哋一啲唔同嘅 talent 咁樣咯。非常之好。啱啱同阿 Jackie 哥哥傾緊偈嘅咧，就係香港中樂團嘅代表阿 Tracy 啦。好啦，咁就你隔離個靚仔咧，一路話阿 Billy 哥一路望住你，一路話喺度搖頭，搖頭係即係贊成啊！非常認同係咪啊？非常認同樂團嘅。好啦，咁阿 Billy 哥，當你接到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你自己嗰個心情係點樣咧？係咪即係點啊？阿陳百強好多優點嘅喎，好多 fans 喎。如果我做得唔好嘅時候，會唔會俾人哋批評啊？你有冇呢一啲係即係 worry 或者係即係即係好驚咧？誠惶誠恐啊！絕對有嘅，絕對有嘅，就甚至係瞓到半夜會彈起身。唔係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再做好啲咧？係，尤其是啱啱開始嘅時候，我哋要真係譬如就算係做完個雕像嘅掃描之後啦，咁其實個雕像就係一個純色嘅一個銅像咁樣啦。咁但係冇皮膚、冇質感、冇嗰種感覺噶嘛，我哋得啲相嘅啫嘛。咁所以咧，要做到呢一件事變成一個比較象真有血有肉咁嘅感覺嘅話咧，咁其實我哋要真係要做好多 research，睇下點樣令到佢呢一個呈現翻出嚟係比較真實啲咧咁樣。另外一樣嘢就係頭髮啦。咁頭髮呢一樣嘢咧，係啦。咁頭髮呢一樣嘢咧，因為我哋做完個掃描之後，咁其實佢係一團咁樣嘅。一團一嚿咁樣嘅頭髮嚟嘅，咁我哋真人其實唔會一嚿嘅頭髮。我哋係即係絲啦，係咪啊？一絲絲啊，即係好靚咧咁樣啊。咁一團咁啊點樣咧？咁我哋就要重新做過啲頭髮咯。咁亦都就住頭髮，我哋出咗唔同嘅髮型。因為其實就嗰陣時都有討論過，其實陳百強佢一路個事業裏面，佢好多唔同嘅形象。係。咁就算係髮型都可以。佢好多係咪？佢可以係好傳統嘅，即係側邊分界。咁佢亦都係可以我見過佢短頭髮嘅 skinhead 嘅，即係 skinhead 嘅意思，即係差唔多係即係好似陸軍裝，即係我見過佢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都會問下 Lisa 啦。咁其實我哋係咪揾一個最 typical？最容易認得到係陳百強嘅髮型咁樣咧，咁所以我哋就都會係偏向翻個銅像嘅時候嗰種髮型。好啊，咁嗱，除咗髮型之外啦，我相信咧就係即係當你套落嗰首歌嘅時候咧，佢都應該有啲表情嘅咧，係咪咧？係，即係例如佢如果我當我依家即刻問啦嚇，咁佢係咪要？即係唱嗰首歌啊，定是淨係做 facial expression， 即係面部表情咧，定是身體嘅喐動係點樣咧？係啦，咁其實就因為其實把聲係陳百強佢原聲嚟㗎嘛。OK，咁我哋其實就好着重一點就係我哋要
同佢完全係吻合啦。係嘴型咧，亦都要跟翻，其實要用翻廣東話咁樣嘅嘴型啦。OK，係啦，咁佢唱到一啲特點嘅時候，我哋就真係要做好多資料搜集。佢當時個嘴型係咩樣㗎？咁樣係咁，所以就我哋都會喺呢一方面去着力咯。非常之 interesting。我相信咧，即係喺你製作嘅過程咧，你唔單止係即係擔心自己做唔做到呢件事，一定會做到，但係 reach 唔到 audience 嗰個或者歌迷嗰個 expectation 咧，你個心又好唔舒服，亦都係要同音樂又要配合，即係聲同畫你都一定要即係好配合啊！隔離阿 Tracy 咧，阿中樂團咧喺度點頭啦，你兩個咧就冇默契嘅，但係咧都係認同一樣嘢。要做到最好嚇，好啊！咁樣就歌迷會會長嚇，就喺雲雲陳百強佢生平有好多日事嘅，即係佢有好多古仔啊，或者係報道啊。喺呢度你有冇一兩件事情咧係啟發到你對佢嘅認識好深，而且你覺得係呢個人係打動到即係你啦，起碼就係要發掘佢嘅美德嘅。首先咧就陳百強咧喺活躍嘅時候咧，我就仲係求學時期嘅。咁啊即係可能講笑咁樣去講一件事啦。咁啊我都有試過追星呢一樣嘢嘅。咁追星係啊，但係咧我嗰陣時候咧就當時候咧唔翻學啊，你呀唔係，你放心啦，我翻學時間咧陳百強係瞓緊覺㗎。OK， 所以唔會擔心，冇衝突，時間上冇衝突。OK，係。咁咧就係係咩事咧？咁我細個住香港島啦，陳百強活躍嘅區份都係香港島中區嗰邊啦。咁我試過就追星，就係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好中意落蘭桂坊，係啦，係啊，我可能撞過你嘅。OK 係啊，咁咧我哋都咁想落去玩下嘅。係啦，就會放學啦，做好晒功課咧就落去，咁喺街口等，希望見到佢啦。咁咁啊跟住之後咧就等嚟等去都唔見，弊家伙啦，天黑啦，要翻屋企食飯。於是乎咧就上巴士，就翻屋企。咁喺一上巴士嘅時候咧，就喺個巴士就望出去出邊，就見到陳百強喺上邊行緊落嚟。喺個斜路嗰度。係啦，向住蘭桂坊向嗰邊個方向行。OK。咁其實都有少少啟示咧，就係第一咧就要我以後咧就要事前要做多啲資料搜集，要知道佢究竟佢出沒嘅時間係幾多點，即係準備功夫係好緊要嘅，即係好似音樂會一樣，即係知道大家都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咁啊資料搜集都重要啦。咁啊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嗰陣時咧可以有一刻嘅衝動咧，就係我選擇我即刻就下個站落車，然之後追去揾佢，即係追行翻轉頭行翻轉頭就去揾佢，影相又好，簽名又好咩都好啦。咁咧就有一個啟示咧，就話俾我聽，千祈唔好內斂，唔好怕醜。你想嗰件事成功嘅話咧，你就一定要行出第一步，即係要勇敢啲咯，去做咯。咁所以其實我而家做緊歌迷會嘅事情咧，其實啲歌迷成日都話你心口有個勇字喎。係啊，就係因為呢一件事，其實我係飲恨咗幾廿年。即係俾咗一個啟示，我就係做好多啲準備功夫、資料搜集，亦都要心口有個勇字，勇敢啲。你想去同你嘅偶像去打招呼，想同佢可能見個面，你就勇敢啲，你下個站落車啦。係啦，嗱永遠都係嘅。錯過咗之後，你回想翻咧，就係覺得係嗰時應該咁，但係唔怕嘅。人咧有好多機會喺前面。我係好相信咧，人生咧有好多機會嘅，即係你錯過一次唔緊要，但係你要醒目啦。當下一次有機會嚟嘅時候咧，你要好好咁樣去捉住佢。你有冇為個陳百強而流淚咧？同埋咧，你有啲咩好想即係喺呢個機會咧，就即係多謝歌迷對陳百強嘅支持，同埋你哋個會務嘅活動嘅多謝咧。有㗎，即係你話陳百強流淚，反而佢過身嗰時我冇流淚。但係咧佢走咗之後咧，佢越走得耐，我對佢個思念更加濃。可能人亦都係長大咗啦，成熟咗，識得諗翻轉頭好多嘢。哎呀，錯過咗添咁樣。咁當然亦都係，尤其是我講翻啦，中樂團你舊年做咗嗰個
嘅音樂會啦，我睇咗咁多場，就喊咗咁多場，係一種感動。係陳百強人走咗，但係依然都仲有音樂會喎。你話係即係你話感唔感動咧？係咪嗱，我知道有一班好有愛、好有熱心嘅歌迷咧，佢哋都做好多義工嘅。咁你有啲咩想即係答謝佢哋，或者有啲咩鼓勵嘅説話俾佢哋咧？答謝咧就係、我都唔知應該用邊一個最好嘅形容詞形容呢一班嘅陳百強歌迷，佢哋嘅愛心真係爆棚到不得了。咁當然我相信咧，佢哋係希望能夠將佢哋心愛嘅偶像陳百強啦，即係繼續流傳落去係一個好美好嘅一個傳奇人物。咁佢哋能夠做到嘅嘢咧，就係義工有做啦。咁佢哋唔係話淨係譬如好似舊年嗰個音樂會咁樣，佢哋唔係話淨係我買張飛我去睇，佢哋唔係淨係諗自己嘅，佢哋會諗到咧身邊有好多譬如啲弱勢社群啦，或者係一啲嘅傷健人士啦，佢哋唔方便隨時出街，咁但係佢哋咧都會買張飛，佢哋會有啲義工會陪同佢哋推住輪椅過嚟睇咁樣。Wonderful，係啊，係即係呢樣嘢都好感動，係陳百強嘅善心感動到啲歌迷會行善，而令到我亦都好感動。係咁啊！嗱，阿 Billy 你自己一路傾偈都係講緊 hologram 啊，咁但係我都係差唔多節目嘅尾聲嘅時候咧，我都想即係探討一下你自己係從事一個乜嘢嘅工作㗎？其實我都會係做一啲關於一個多媒體嘅一個影像上嘅一個工作啦。係咁其實就因為本身我自己就比較中意 graphics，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同唔同嘅團體去合作。係嗱呢個機會，正話同阿 Lisa， 我哋你都聽到啊嚇，有啲係喺你面前，但係你唔珍惜，話唔理係咩機會啦，流失咗。咁但係我亦都補充一句咧，就話人生有好多機會喺前面，可能我係一個好正面嘅人。咁今次你得到呢一個機會，你點去形容咧？其實我就會好喜出望外嘅。咁因為其實一路我會覺得本身我係一個比較工程類嘅人啦。咁就又有機會可以接觸到藝術啦。咁呢兩樣嘢亦都結合起上嚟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可以咁講，我由啱啱接觸呢一行開始，叫做一個圓夢啦。OK， 因為係科技藝術兩樣嘢，再加埋一個陳百強我哋嘅偶像啦，係基本上係好似集齊7粒龍珠咁樣嘅感覺。咁其實就係啦，嗱，科技同藝術，科技就係一個好 technical、好yes or no 嘅嘢，藝術咧就係好有 love 同埋變化好多嘅嘢，係嘛 ？Tracy。中樂團咧係喺香港嘅貢獻咧係大家有目共睹嚇，同埋佢做好多唔同嘅音樂會俾大家即係欣賞或者係認識，令到我哋嘅生活咧係更加豐富。而因為依家近排咧對呢個創意工業咧帶動周邊嘅文化咧，或者係周邊嘅機會啦嚇個 business 咧好多啊。咁你有啲乜嘢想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咁我哋其實都知道啦，咁阿 Danny 其實真係喺世界各地啦，大灣區啊、內地其實都真係有好多嘅 fans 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呢一個音樂會都係一個我哋都配合呢個政府嘅文體類結合嘅政策啦，去帶動經濟啦。咁我哋希望有更多嘅歌迷會嚟到嘅時候，咁佢哋可能會去周邊食下嘢啊，跟住嚟睇音樂會啊，跟住又會買下一啲唔同嘅紀念品啊咁啦，咁就可以帶動到成個文化嘅經濟咯。好，我喺呢度咧預祝三位都各有唔同嘅單位代表，你哋係馬到功成。我哋都好相信咧，我哋好多樂迷會支持陳百強嘅。Thank you。
在天空上，用我的愛去畫長虹，情話已嚟纏綿，留在白雲中，信心不稍動，就算此際我是貧窮，前面阻礙重重，難敵我情濃。我的心不想愛會被人玩弄，我的苦此刻要說無從，我的痴，我的真，情天會感動。信心不稍動，就算此際我是貧窮，前面阻礙重重，難敵我情濃。信心不稍動，就算此際我是貧窮，前面阻礙重重，難敵我情濃。我的心不想愛會被人玩弄，我的苦此刻要說無從，我的痴，我的真，情天會感動。信心不稍動，就算此際我是貧窮，前面阻礙重重，難敵我情濃。心底彩虹，隨着彩筆飛縱。